係一批由巴基斯坦寄出，報稱係食物，共重約200公斤嘅貨物嘅時候咧，發現所報稱嘅寄件人同佢一向以嚟嘅業務同埋過往嘅記錄咧都不符合，而且由巴基斯坦入口嘅食品咧，亦都係比較少見嘅，所以引起我哋海關人員嘅懷疑，從而揀選作進一步嘅檢查。喺琴日，海關人員檢查呢一批一共10箱報稱食品嘅貨物嘅時候咧，發現其中3箱嘅包裝上面咧係有一啲特別嘅標記，同其他7箱係唔同嘅。而透過 X 光檢查嘅時候咧，呢3箱貨物嘅 X 光影像亦都係有可疑。於是乎咧，海關人員就作出仔細嘅檢查。咁咧喺呢3箱貨物入面咧，一共發現有50包偽裝為香料，亦都有重新包裝嘅痕跡嘅貨品咧，係混入喺其他香料入面。咁我哋打開呢啲包裝之後咧，就發覺內裏係有啲白色嘅晶體。透過一啲離子分析儀同埋我哋嘅毒品快速測試之後咧，發現呢啲白色嘅晶體初步證實係對氯胺酮咧係呈陽性嘅反應。喺尋日凌晨大概2點半左右，調查人員喺貨運站拘捕咗一名前嚟收貨嘅19歲男子。呢名男子報稱係一名包裝工人。跟進調查之後，我哋喺同日嘅下晝12點左右，喺貨運站亦都拘捕咗一名懷疑與案有關嘅貨車司機。呢名貨車司機今年41歲。2名人士現正俾我哋海關扣查當中。之後，調查人員根據空運提單上面入口商嘅地址進行進一步嘅調查。由於提單上面所顯示嘅收貨人係一間食品公司，我哋同事去到個地址之後，發現嗰個地址的確係有呢間食品嘅公司嘅。而呢間公司咧係主要做一啲入口食品嘅生意，亦都頗具規模。初步調查同負責人調查得悉咧，我哋懷疑販毒集團今次將啲毒品咧收藏咗喺一啲食品香料入面，而佢呢間公司咧因為係主要係經營呢啲生意，所以販毒集團就將呢間公司嘅名以及地址填咗喺啲空運提單上面，目的有可能係希望減低被海關揀選檢查嘅機會。